哋一個小朋友，我哋係小四班。大家好，我哋有一個好朋友嚟，我哋嘅貴同學係宿有3位同有1、2、3、4。講住啊！你諗下咯。1、2、3、4，4個人係宿舍得自己係返屋企嘅，咁我哋係好開心一齊。我哋係好朋友嚟嘅，你哋一定要做一個朋友啊！我哋一定係好朋友啦！睇下我哋一齊玩得幾開心。我哋呢度嘅課室可以上堂，可以攞 iPad 㗎啦，跟住我哋就真係太開心啦！我哋係好一個好朋友，睇下呢度啦嚇，我幾開心，我覺得我有時你哋都係好好嘅。我覺得你哋真係好開心。睇下而家哋喺小食出面玩下嘅，我哋喺出面嘅小食度食嘢食小食，我哋而家好開心啊！睇下而家我哋幾開心嘅，係咪呀？我覺得真係好開心㗎，但係本來中意係我嘅好朋友最開心，仲有學校，因為我哋好開心一齊，所以一齊玩返啦！我哋又下嚟下去玩嚟玩去，我哋係一齊玩捉人遊戲。睇下，而家我哋幾開心，而家我哋要走開啦，就嚟要去，我哋而家要去另外一個好好玩嘅。睇下而家我哋去咗秘密基地，因為我哋係好朋友，所以我哋好一齊玩。我哋睇下我哋喺呢度係咪好開心呢？所以我哋係一個好好玩嘅人，我哋好開心一齊玩。我哋呢度秘密基地有好好玩嘅嘢，我哋要去到一個好好玩嘅嘢，因為呢，我哋係最開心嘅嘢，所以我哋要去好好玩嘅嘢。我哋睇下有一個係謝永住，有一個係李晴愛，有一個係我係永如，所以我哋喺秘密基地一起玩開心。睇下而家我哋喺操場呢有籃球架玩嘅，跟住仲有跑道，操場仲有可以熱身，仲有可以去玩好多遊戲嘅，有車玩啦，有得去睇花園㗎。睇下呢度呢，好開心啊！得太開心啦！你哋呢度又開心㗎？睇下而家我哋喺培愛學校入邊一齊錄片㗎。睇下我哋最中意食個係雪糕啦，跟住我哋仲係一齊好朋友。我哋係一個真係嘅好朋友。睇
睇下我最中意食雪糕同爆谷咁啱嘅，睇下我哋一齊食啊！如果咁啱嘅，我哋咁開心嘅，我哋係最中意係跑步，跟住玩 iPad、玩 robot 啦，跟住咧我哋仲好開心一齊玩㗎。而家我哋喺度講我哋最中意嘅嘢，仲有我哋一齊玩嘢啦，玩好開心嘅嘢。我哋而家就嚟要出去玩其他嘢啦，呢度好多嘢玩㗎，因為咧呢度係我哋非常之睇下呢度咧，而家係佢哋做嘅小手工，因為呢度咧係佢哋嘅小手工，係宿舍做嘅，唔係我做㗎，因為我唔係宿舍，所以呢度好做得好靚呀。跟住咧，出去搭啲出完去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出嚟行下，帶你哋去。跟住我哋出咗去時候咧，我俾你睇下，我哋出到去時候嗰度嘅花園種花嚟㗎，但係呢個唔係我哋種，呢啲咧都係啲花園種嘅，唔係我種㗎。呢個咧因為係宿舍種，睇下而家我哋係兩種做喎。睇下而家我哋係好開心嘅，好騰。睇下而家我哋幾開心，係咪呀？唔好過嚟啫，唔好過嚟。